好，雖然今日係暴歡愉嘅前夕係啦，但係同你哋一齊經歷 last show 要播呢首歌咩？都好襯啦，好開心，好多謝係啦，我哋都繼續帶住佢哋幾個人嗰個狀態，我哋都 enjoy 埋 last show。好。人生第一次走埠嘅 show，哇！所以開心同大家。Yeah，good show。我咧都好耐冇跳 show 啦，係，好快。好耐咧冇出嚟跳 show 啦，咁呢一年咧係好玩嘅，咁啊 enjoy 大家，yes。係咯，出翻嚟做 show 第一個 show 就係呢個 show，所以我咁樣有大家，呢一年係好開回憶嘅。多謝大家同我一齊經歷香港啦、英國啦、澳洲啦，啱先去到嚟澳門啦，好享受同大家一齊飲飲食食啊、玩啊、認真嘅每一個 moment。愛大家，每個人都話係分享我哋自己嘅經歷同故事，但係其實我覺得呢一年係而家係我哋嘅故事。呢一年我哋唔係淨係同事，係朋友、家人，係 family， 係愛 good show， 係覺得可以同一班人一齊喺唔同嘅地方留低我哋眼淚，都係一個幾好特別嘅事啦。對我，要能啊！你快樂。咁就咁我就覺得好開心可以同大家咁樣走埠啦。我覺得講慢少少，講慢少少。經歷咗好多唔同嘅嘢，字幕同埋喊咗好多唔同嘅嘢，咁我就會覺得好感恩、好幸福，所以多謝大家。我哋1、2、3。